有咁大個箱，又係兩箱大嘢。不過呢兩箱大嘢咧，一箱咧就好鬼重，一箱咧就比較輕啲。咁今日要試嘅產品咧就係一套前後級越級挑戰。點解要咁講咧？就係佢係 Cambridge Audio 嘅旗艦前後級，但係價錢就當然唔係好貴啦，因為 Cambridge Audio 就唔會好貴嘅啫。但係佢推嘅喇叭咧，今日就要推一個價值8萬幾蚊嘅英國 B&W 嘅804 D3，唔知佢推成點咧？好 ，hello 咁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reefarsan.com。咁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咧就係英國Cambridge Audio 旗艦嘅前級同埋後級。咁啊開機先嚇，今次又開後級先 ，OK？ 我頂得住，頂得住，重不過唔係好重嚇。開得機面咧，差唔多全部都係窿嚟喎。機面差唔多全部都係窿嚟嘅，不過有啲 curve 啊。咁啊，多窿嘅原因咧，就因為我相信佢喺運作時都有一定嘅熱力，所以方便散熱啦。Cambridge Audio and SUSS 嘅立體聲後級就係851W Class XD。Class XD 咧，其實咧就係 Cambridge Audio 自家研發嘅 D 類放大。咁但係咧，佢呢個 D 類放大咧就同一般坊間嘅數碼擴音係唔同嘅。有咁大隻牛，又咁熱，咁啊卡咩 C 咧嚇？真係〜唔緊要啊！照聽下佢嘅聲先。OK， 個尾咧就係咁嘅。哇，使唔使啊？全對稱設計 OK， 左右對稱嘅好處就係佢嘅串音嘅情況會少 ，cross talk 嘅情況會少啲。左邊嘅聲音同右邊嘅聲音完全獨立分開，唔會咁容易左邊干擾到右邊嘅聲，右邊干擾到左邊嘅聲。呢個係好處之一。OK， 佢用得相當之多電，因為佢係用20A 嘅 IEC socket。不過你就要用條20A 嘅電源線啦，係啦，嗱呢個就係20A 嘅電源插啦。你覺得個樣似唔似係一個囧樣啊？一陣嘅用呢個20A 嘅電源線，咁呢個咧其實係一個 Belden 線啦，係 Fluidtech 嘅英美式插同埋呢個黑表嘅20A IEC 插。OK， 一陣用呢部機，原來佢係雖然話就話立體聲，佢仲可以橋接成為一部 Mono Block。咁如果佢橋接成為一部 Mono Block 咧，個推動力將會係更加之大。好。似唔似樣啊？似樣啦係嘛？咁首先咧，佢係雖然一部後級，咁但係咧佢嗰個火牛咧大到不得了㗎。另外仲有多隻細環牛。咁另外就係1萬蚊1萬 ml 一支嘅大水塘濾波電容啦。咁啊 total 有4支，即係咁樣叫 Class D 啊，會誇張咗少少啊。咁呢度咧就遮咗，呢度咧就應該係開關供電嗰部分啦。咁啊遮咗嘅，咁啊佢哋用翻自己嘅開關供電嘅設計啦。有樣題外話對聲音唔急冇乜關係嘅，就係咧20幾粒螺絲，每一粒都係好輕易咁上到嘅，唔會話熬咗啊、對唔到位啊、塌牙啊咁樣。咁咧金工咧個水平係相當之高嘅。好啦，跟住嚟到開前級，串流加解碼嘅前級851N， 前面冇乜特別啦，前面後邊 ASCBU 呢個係一個專業數碼端子嚟嘅，咁啊唔係每一部機都有噶，咁包括網線啦，咁啊同埋咧就有1、2、3、4組數碼輸入，咁另外呢個 USB Audio Input 咧仲有個特色個掣嘅喎，就係一個 Ground Lift 啊，咁你將嗰個 Ground 咧剔咗做 Lift 嘅話咧，又飛咗個地咧，個干擾會少啲嘅。OK， 跟住 Analog Out 咧就係有兩組都係立體聲模擬嘅前置輸出，咁分別咧就係有呢個 Balance Out 同埋有呢個 RCA Out 嘅。OK， 851N 啦，咁就環牛一隻啦，係兩塊線路板咧就做晒所有嘅嘢噶啦。咁啊呢一塊咧就係做供電啦，咁啊呢一部分咧就有 Switching Power 嘅，呢一部分咧就一塊板過。咁啊，所有嘅 path 咧都盡量喺線路板裏面行啦 ，Surface Mount 啦，最短路徑。咁啊，同好多設計，要同好多數碼產品都一樣啦。盡量因為嗰個路徑短啲咧，就令到佢嗰個信號嘅傳送嗰個路途會短啲。咁啊，越短就越直接。咁
咁啊失真嘅機會亦都要細，由右至左咁樣行嘅。咁啊右邊呢一度咧就係嚟 DSP 啦。咁啊如果玩開 Cambridge Audio 嘅朋友都知道咧，其實佢有個自家嘅聲頻32bit 聲頻。咁咧呢個 DSP 咧就會做聲頻，所有 digital 嘅信號無論係 USB 入定係 network 入，佢都會先經佢哋自己嘅聲頻，然之後先至去做解碼嘅。解碼係行 DSP 㗎，係行 Analog Device Lab 做解碼應該。OK， 咁跟住咧數碼處理完之後咧，就經咗一紮揾壓咧，就去到呢個Analog Output 啦，幾足料過 Width 碼薄膜電容啦，咁啊濾波電容就係1000 mil， 呢度有8支 balance 啊，見唔見到啊？1、2、3、4獨立4組行嘅 Analog Device 嘅 Op Amp 啦，咁就 OK， 所有嘢都做足㗎，冇偷工減料。好啦，20A 係嘛？我聽到啲 relay 啊，滴哩得咁樣。扭呢個掣咧就可以喐嗰個機啦，咁啊 Enter 咧就可以揀 setting 啦。咁我先睇 setting 先啦。好 Audio， 咁呢度咧就會有一個叫做 Digital PM Mode 嘅，咁啊而家咧因為我當佢都係前級咁樣用啦，咁所以咧就撳咗開嘅。OK。USB Audio Class， 咁啊其實咧就一般嚟講都係 2.0 噶啦，咁但係萬一有啲人咧就唔識裝喺 Windows 唔識裝 driver 嘅話咧，咁啊用翻 1.0 就唔使裝咯。咁但係正常就 2.0 啊，咪 2.0 咧就可以上到去24:192甚至更高啊！咁啊更重要咧就係有繁體中文喎，咁啊呢個都幾好㗎，用起上嚟都幾開心㗎，幾親切㗎。但係咧，我覺得佢繁體中文嘅字體就唔係太靚，呢個係好靚嘅 cover 啊！大家喺個畫面度應該都見到啊！如果你哋係用一個 1080p 嘅 mon 睇嘅話咧，咁大家見到 cover 相當之唔錯㗎，啲字都唔錯㗎。呢個 app 咁啊 Cambridge Control 咁啊最新嘅今年2月先 update 嘅啫，咁啊 mini amp server 啦，都2000幾隻碟都嗱有 cover 睇㗎，當然唔係好大張 cover， 但係起碼都係有唱片封面睇啊 ，DSD 完全冇問題喎，咁24:192咧又係 Adele 啊，24:192應該就難佢唔到嘅。Life was a party to be thrown, but that was a million years ago。 我想講咧，部機咧，即係開咗15分鐘度，呢部後級咧就嚟料啦，即係佢成個機頂咧冚唪唥都係窿咧，就唔係浪得虛名，佢真係熱嘅。我又唔覺得隻手會辣到要縮嗰隻嘅，咁但係我講緊而家係冇聲開俾佢喎，咁佢都咁熱喎，其實佢邊軌道係似 Class D 啊，冇聲都咁熱，係似 Class 乜啊 ？Class A 喎，同埋頭先開下聲聽，啲聲好舒暢，好順滑，真係〜一啲 Class D 嘅痕跡都冇喎，唔理咁多。總之咧，佢既然係有咁嘅能耐，我今日咧就俾個喇叭佢推，淨係推一對嘅啫，就係推呢個 B&W 嘅804D3啦。咁之前咧就用過 MC， 用過貴風，咁啊全部都係講緊啲歐洲一部都講5、6萬嘅歐洲 high end 嘅合併式擴音機嚇，咁推，咁啊用呢一套。大家都印象中覺得 Cambridge Audio 係入門嘅產品啊，咁啊究竟佢推呢一對804D3會點咧？我哋聽聽。揀咗好多英國嘅歌，因為流行音樂嘅其中一個發源地咧就係英國，咁啊，所以佢哋都好標榜翻，即係 Cambridge Audio 咧係有英國聲啊，亦都有音樂味，推到喎。我以為推唔到㗎，聲音嘅質感啦、
同埋聽嗰啲弱音啦嚇，啲 second harmonic 啦，啲聲尾啦，整體嗰個控制啦，咁前級咧就好相對比較理性啲嘅，個效果好咧，個分數應該係嚟自後級，因為嗰個後級嗰個控制個804 D3咧，真係控制得幾好嘅。我好耐冇聽過 Cambridge Audio 嘅，好認真聽佢嘅旗艦後級。咁大部分情況都可能聽佢啲中價入門啊嘅擴音機，我可以好肯定話到俾大家聽，佢推到804 D3。頭先其實個音壓都幾大嘅，我將個咪撳細咗嘅啫。咁我想聽下，即係例如話佢大聲嗰陣時會唔會亂啦？咁呢個都幾考即係擴音機嘅，因為其實 B&W 嘅喇叭絕對係有要求嘅對擴音機。咁所以我係專登要聽呢啲嘅。咁但係咧去到大聲一段時間，咁啲嘢依然係整齊嘅。咁呢一樣嘢我覺得相當之 impressive。係咯，完全估唔到喎。咁我其實而家仲未知道佢而家最新賣緊幾多錢，就應該就唔係好貴嘅啫。咁所以有興趣嘅朋友咧，又或者覺得我個 budget 都唔係太夠，咁但係我都想真係有翻咁上下質素，亦都唔介意有兩部機嘅話咧，咁呢一套西裝咧，都唔會令你哋失望啊！咁啊，中意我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啦。咁未訂閱我頻道嘅朋友咧，就記得訂閱，同埋記得撳我頻道嘅鐘仔，因為冇撳個鐘仔咧，就我有新片出嚟你係唔知嘅，咁會 miss 咗好多好片嘅。咁如果有興趣想睇嘅，記得撳著我鐘仔啦。咁好啦，咁今次就講到呢度先嚇。咁時間不早啦，9點鐘啦，咁係時候翻屋企食晚飯啦。再見。